我係 Man 姐啊。咁大家首先睇到嘅呢一個鏡頭係咪覺得好熟悉咧？係啊，今期 Man 姐咧同大家嚟翻到呢一個中山坦洲嘅錦繡國際花城呢一度啦，同大家再去分享翻一下而家嘅4期4區嘅十棟啦。呢一個十棟咧係量低4伙嘅，一共咧係30層高。當然啦，有2伙咧係而家我所在嘅呢一個位置89個方嘅啫。然之後咧87萬起就可以有翻交易啦。而且咧佢會送翻全屋嘅家私家電俾到大家，好似話呢啲梳化啦，呢啲全部冚唪唥都係送俾大家嚟噶。然之後咧仲會有翻我哋115方嘅4房單位。當然啦，如果話各位朋友話，咁我嘅budget想高啲，咁可以考慮翻115方嘅積嚟嘅。係，如果話你budget唔想要太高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翻呢一個89方嘅積。當然啦，佢會有更大嘅積數，就係8棟嘅135方嘅積。咁佢個戶型咧同115方咧就係一個放大版嚟嘅，係啦，一個放大版。當然啦，佢嘅一個 budget 咧會更加高啲噶啦，佢嘅一個 total 總價嚇。係，咁然之後嘅話咧，講翻呢一個中山坦洲嘅國際花城咧，大家亦都係唔陌生嘅喎，因為咧大家好多係會了解到我身後嘅呢一個人工湖嚟噶啦。係，我哋行翻出嚟睇翻一下先，因為咧今日呢一個天氣咧就有少少灰灰蒙蒙啦，但係亦都係俾呢一個湖帶到另外一種嘅感覺。哇，好靚啊！睇到呢個湖景係咪啊？翻嚟嘅話，哇，屋企樓下就有呢一個咁靚嘅湖景，哇，散步散多幾圈啊，都唔覺得攰啦，嗬！而且嘅話咧，呢一度佢唔單止有呢個咁靚嘅湖景啦，係咁圍繞住成個湖嚟去行步，行一圈嘅話咧，就有成4公里噶啦。當然啦。咁佢唔單止擁有呢一啲配套嘅，咁樓下咧亦都係會有翻超市啦，會有翻我哋嘅買餸噶啦，然之後會有翻飲 coffee 噶啦，同埋咧有翻茶餐廳啦，都會有好多嘅，係啦，而且咧交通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喎。喺呢一度咧就會有翻我哋嘅業主樓巴翻到香港嘅太子啦、荃灣啦同埋尖沙咀噶啦。呢一度亦都係會有翻個7000方嘅會所，係一陣跟住我哋嘅項目入邊睇到啦，就係呢一個會所啦。裏邊有泳池啦，雙泳池嚇，一個室外嘅陽光泳池同埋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。亦都會有翻我哋嘅瑜伽房啦、瑜伽室啦、健身房啦都會有。當然啦，呢一度如果話想要翻自己揸車去翻港珠澳大橋，亦都係相當之近嘅。潭龍南路即將開通，亦即係坦洲大道即將開通。行坦洲環洲北路轉翻坦洲大道，再翻到拱北口岸嘅話咧，或者係港珠澳大橋咧，亦都係開通之後嚇，講嘅係開通之後，亦都係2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咁而家嘅話咧，我所在嘅呢個積數咧就係89方。由門講起啦，就係到其時呢一個門啦，同埋呢一啲五碼鎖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會有翻個吉位，大家可以 set 翻嗰個鞋櫃或者係收納櫃都得。過翻嚟咧就係呢一個餐廳。餐廳嘅話，佢到時有呢一個餐台同埋呢一個餐凳係俾到大家嘅。入過嚟之後嘅話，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咁深 U 型嘅廚房裏邊可以睇到有雪櫃，有我哋所睇到嘅呢一啲收納櫃啦，同埋呢啲櫥櫃啦。然之後呢度仲會有翻個熱水爐，係有熱水爐，同埋呢度有個超大嘅明窗啦。呢一啲冚唪唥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。咁講翻啦，花城呢一度咧，佢真係性價比好高噶。因為點樣咧？好多朋友話50-60萬去買翻中山神灣嘅貝沙灣，其實我覺得冇必要咯，係咪先？嗰邊係冇批，咁你加埋埋家私家電，咁呢個咪更加輕鬆咯，自在咯，啱唔啱啊？過翻嚟休息區睇翻一下先，入嚟睇翻下我哋嘅客位啦。客位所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，包括呢一啲淋浴隔斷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哈。其實咧係有好多香港嘅朋友咧係而家係做咗呢度嘅業主噶啦，
對花城嘅一個反應嘅話，都係相當之舒服嘅，係相當之舒服嘅。過翻嚟我哋呢一間房，呢一間房嘅話咧，佢係紅色線以外咧係以陽台佈建嘅，咁就係送一半嘅積啦。然之後呢一個露台咧，270個轉角標窗位咧，呢一個係以欄杆嘅形式嚟去交標，到時自己去封窗。不過呢個窗好平嘅咋，7、8千蚊搞掂噶啦，而且仲係雙層嘅喎，所以嘅話到時買低咗之後嘅話咧，阿 Man 姐都會提供呢一啲服務俾到大家嚇。呢一個客房咧，佢係朝翻南向嘅，然之後米半個床啦，咁會有翻我哋嘅床頭櫃啦，同埋會有翻衣櫃啦，呢啲咧都係會交樓嘅，同埋窗簾，同埋呢度會有翻嗰個吸頂燈嚇，吸頂燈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嚟翻到就係我哋嘅主人房，我哋嘅主人房嘅客位裏邊啦，睇到同樣係交樓標準。然之後佢休息區嘅話咧，佢係放住張米半嘅大床嚟嘅。然之後會有翻床頭櫃啦，同埋呢一個衣櫃都係會有。哇！平時如果係翻嚟嘅話，攤喺呢度真係好舒服啊！係啦，呢個咧就係89方嘅3房2廳2廁，東南朝向。咁佢到期時嘅實景嘅話，89方咧佢係望唔到呢個湖嘅嚇，即係企喺自家嘅陽台係望唔到呢一個湖嘅，就要去翻115方嘅嘅大露台先至可以望翻到個湖景。呢一個佢87萬，亦都係會有翻交易噶啦。當然啦，你亦都係可以正常嘅一個首期啦，15%，亦都係可以做翻一個低首期。發展商根據發展商呢一度嘅情況，佢最低嘅咧係會3到5萬就 OK 噶啦。如果係115方嘅積嘅話，就會貴翻少少，去到8萬零到10萬之間。去到呢個之間就 OK 噶啦，跟住就可以坐喺屋企等住收樓噶啦嚇。然之後嘅話，啱先都有講翻嗰個10棟係喺嗰個位置啦，所以咧佢其實成個花城嚟講咧，環境係真係好舒服。然之後咧，哇，又可以一落到樓下啦，可以食燒烤啦，又可以飲 coffee 啦，又可以嗰個茶餐廳啦，乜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咧今日成個天氣咧係煙雨濛濛嘅，所以睇到嘅感覺咧就係唔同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真係擔住把遮喺度散步啊，都非常之舒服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呢啲負離子超多啊嘛，然之後空氣超好嚇。我哋而家行過去睇翻一下嗰隻115方嘅積，有冇令到你心動先？而家行過嚟呢一個115方嘅積呢一度啦。其實佢115方咧係我哋嘅10棟嚟嘅，睇翻下呢一個位，就喺呢一個角落呢度，係啦，呢一個邊位左邊呢一個位，睇到嘛？用個手指頭，呢一棟係呢一棟咧就係10棟嚟噶啦，所以佢其實成個景觀面嘅話係 OK 嚟嘅。睇翻下成個戶型圖先，佢戶型圖係可以睇到南北對流雙露台嚟嘅嚇，呢度2個露台3房我哋行過嚟睇下。首先入門嘅話咧，佢係會睇到有一個吉位，呢一度會有個吉位，然之後咧就 set 嗰個鞋櫃嚟嘅。所以咧佢其實115方嘅戶型啦，佢嘅一個放大版比原先嘅108方咧會更加之舒適嘅，更加之舒適啦。我哋入翻嚟咧就係呢一個以陽台佈建嘅，後期嘅話咧佢係以呢一個位置，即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陽台，即係嗰個欄杆欄杆嚟去交收，然之後嘅話，你哋要拆咗個欄杆，自己嚟去封翻呢個窗，好平嘅咋呢個窗。你哪怕係做翻嗰啲雙層玻璃佢都係7、8千蚊嚟嘅咋呢個窗就會舒服好多啦。過翻嚟啦，就係我哋呢個廳啦。咁呢個廳咧，佢有一個最舒服嘅地方咧，就係南北對流嘅，而且仲係雙露台添。仲有一個點咧，就係之前各位朋友咧應該有睇過，就係呢一線牆啦。呢線牆咧108方嗰隻咧係會突出一塊嘅，但係而家115方嘅積咧佢就拉平咗，就會覺得哇115方嘅廳真係好長好大係咪先？睇下呢一個餐台6人位嘅餐台超長，仲係咁舒服，係咪啊？咁你後期可以喺呢一度呢個吉位啦，然之後 set 翻一整排嘅嗰個餐邊櫃啊嘛，然之後可以放好多酒嘅嗰種嘅出邊咧仲會有翻一個露台嚟嘅。咁呢一個露台咧就睇翻個人嘅需要咯。如果你話係
晾衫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喺前邊個大露台嗰度啊，然之後咧就晾過嗰個長者間隔離嗰度，跟住咧呢個咧就前後封咗佢，然之後咧，哇，成個廳會打到睇到，仲更加之大嚇，更加之大，就相當之舒服啦，係咪先？入翻嚟就係我哋呢一個廚房啦，咁廚房一個U 字型嘅廚房啦，同埋咧咁佢而家睇到嘅呢啲咧冚唪唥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嚇。然之後咧，咁佢呢度仲有一個明窗啦，係咪先？所以咧，我會比較中意佢呢一個廚房嚟嘅因為咧呢度可以放好多嘅啲煲啊，然之後呢度又可以放煲啊，跟住呢度咧就放翻嗰個對開門嘅雪櫃啦，係咪先？就 OK 嘅啦。然之後咧，咁佢而家嗰啲趟門咧都係比較有質感嘅，呢啲質感嘅。就會比翻原先嗰啲一大個門框嘅嗰種咧，4期嘅1區2區嗰種咧，就相當嚟講會有檔次好多啦嚇。當然啦，咁佢呢一度咧，亦都係會送翻到全屋嘅家私家電，包括空調啦、電視機啦、冰箱啦、洗衣機啦，同埋呢啲梳化、茶几，然之後電視櫃，仲有餐台，廚房嘅煙機爐灶、消毒櫃、冰箱，全部係有晒。然之後咧，咁佢有4間房嘅。送嘅嗰間房咧，裏邊係咩都冇嘅，空嘅。然之後咧，仲有我哋3間房有3個空調，然之後咧個廳有空調。不過佢呢個空調咧後期送嘅咧，佢係嗰個圓柱形嘅嗰種，就係會嗰個款式啊，就會比較新穎好多。包括房間裏邊嘅3間房嘅衣櫃啦、床啦、床墊啦、床頭櫃啦、衣櫃啦、空調啦、窗簾啦，冚唪唥都係送晒嘅。我哋行出過呢一個露台啦，就可以睇到呢個露台係好正㗎，睇下，哇！望翻出嚟成個景觀面望翻睇下呢一個湖景。咁呢一個露台到期時咧就調反方向，就喺翻10棟呢度睇下，10棟呢一度係啦。咁同樣10棟兩邊嘅單邊位望翻出嚟就係呢一個湖景位啦。所以嘅話咧，其實如果各位朋友咧，即係話如果你話想要睇湖景嘅話咧，我覺得唔好要太高層。我覺得7、8樓睇湖景係最靚嘅，係啊，真係好靚嘅，望翻到成個湖景。行翻入我哋嘅休息區裏邊望一下先。首先嚟翻啦呢一個客位咧，成個客位嘅話咧睇到嘅都係交樓標準嚟噶啦，成個空間咧都係 OK 嘅嚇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個房，呢一個房咧佢其實咁樣做到都係比較符合嘅。你睇下細蚊仔床頭喺嗰個位置，跟住1.5個床，係咪先放住？但係咧，我可能會更多俾大家嘅建議咧，就係你做翻個榻榻米。不過到期時佢會有床送俾大家嘅，會有床送俾大家嘅。所以話拎包入住嚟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你話唔想要佢嗰啲家私嘅話，都可以自己再買翻啲靚仔啲嘅啦，係咪先？畢竟而家家私真係好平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長者房啦。長者房嘅話，1.5個床啦，3邊落床位啦，仲有我哋嘅咁多吉位喺度，可以完全做翻到一個衣櫃都係可以嘅。轉翻過嚟咧，就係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啦。呢一個主人房嘅床係1.8嘅，咁同埋咧呢度咧又會有翻個飄窗台。其實咧我係最中意呢個飄窗台嘅，真係。平時翻到嚟啦，如果你話想攤喺張床嗰度嘅話，冇可能啦，因為成身邋邋遢遢。但係如果你話攤喺個飄窗台嗰度嘅話咧，就真係好舒服噶。你諗下，你攤住喺張床嗰呢度飄窗台，跟住望樓下嗰啲景，幾靚啊，幾舒服啊，係咪啊？當然啦，如果晚黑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兩公婆喺度，嘆下酒，係咪啊？睇翻下裏邊仲有翻個衣帽間，兩邊各2排啦。然之後入到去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睇到嘅同樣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而家呢個115方嘅積嘅話就係10棟嘅2梯4房，總層高係30。然之後咧咁佢嘅交樓時間係明年年底嚇，明年年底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咁而家佢嘅均價咧其實都係1萬零嘅咋，10500左右就可以成交到噶啦嚇。但係好多朋友會話其他 agent 可能會打出一啲廣告9000幾9字頭嘅，咁冇嘅，係真係冇嘅嚇。9字頭可能1樓啊、2樓啊咁樣，你唔介意嗰啲咯，係咪先？但係1樓係冇咯，1樓係唔住人，嗰度1樓係唔住人嘅，挨住湖邊嗰度1樓係冇嘅。然之後咧就2樓咯，係咪先？2樓3樓你唔介意都唔緊要嘅。其實2樓3樓
性價比都幾高下嘅啊。當然啦，咁如果你想要高層少少，就10,500到11,000都會有翻交易嚇，係啦。今期嘅呢一個錦繡國際花城嘅10棟咧，就同大家分享到呢一度啦。記得咧，如果你有啲咩想問嘅，大膽問；有啲咩唔知嘅話，或者話呢度有啲咩靚嘢好食啊，想咩姐推薦嘅話咧，或者邊度有啲咩好玩啊，想要咩姐推薦嘅話，都冇問題嚇，我都會去話俾你知嘅。記得訂閱翻咩姐嘅頻道，然之後有咩直接 call 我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